又喊，睇親呢啲你都喊，你唔覺得好虐心嘅咩？唔覺，好救命啊你，成日都喊。喂，我想問下咧，喺命盤裡面咧，睇唔睇到有邊啲人睇一啲虐心戲咧，會比較感性啲嘅？其實睇到嘅，其實咧主要睇兩個宮位，一個係命宮，一個係福德宮。咁命宮就好顧名思義啦，生命主宰啦。另外福德宮就係精神層面嘅。咁咧有幾粒星你哋要注意嘅。第一粒咧，唔好喊住乖。第一粒星咧就係太陰星。咁太陰星顧名思義咧就媽咪星啦。咁媽咪就永遠都係比較冇安全感啦，同埋都係多愁善感。係，我都知你係嘅。咁然後咧仲有另外一粒咧就係巨門星。咁巨門星咧亦都係一粒非常冇個安全感嘅，即係好似個深淵一個洞穴咁樣嘅。所以咧基本上一跌咗落去咧，啲感情一投咗落去咧，就抽唔翻出嚟㗎啦，就會係咁喊啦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天同星咧，一個細路仔咁會成日喊啦啩？嗱，天同星咧，基本上咧佢係赤子之心，其實人哋就以為細路仔會喊啦，基本上佢哋就唔太喊嘅，因為佢哋都係開開心心，乜嘢都冇壓力嘅。除咗一個機會就係天同巨門一齊啦，咁就有機會啦，因為咧天同星喺一個巨大嘅深淵入邊，好似困死咗喺一個洞入邊咁樣，係冇辦法走出嚟。咁如果係咁咧，天同巨門星喺命宮福德宮咧，都係好容易喊嘅，多愁善感嘅都係。好，都冇辦法啦。唔好睇就得啦，唔好喊啦，我求你唔好喊。有寫玄學，活學活用記得 follow 我哋啊 ，like 啊 ，share。 ，comment。